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 Free Singing 啊，我係 Tancher 啊。咁咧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就講一個緊急聯絡人啊 Gareth T 嘅歌啊。咁咧但係咧今日特登揾咗呢一個 Wanna Go Live 嘅 Gareth T 同埋 MC 張天賦嘅合唱版喎。咁咧呢一個版本咧就我特登揾咗一個咧就係非 official 嘅 fan cam 版嘅咁嘅 live 版嚟嘅，即係冇收音嘅。咁咧就準確啲咧，我想去分享一下啦。咁佢哋呢一個 performance 做一個分析啦。咁啊，大家可以學下嘢咁樣啦，同埋了解一下唔同嘅歌手唱歌有咩特性啦。尤其是呢首歌點解會揀咧？就係呢首歌本身原唱同埋作曲就係 Gareth T 啦。咁咧，但係咧 MC 咧同佢合唱咧，咁又唱出另一種感覺嘅喎。咁所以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一齊嚟分析一下，究竟佢兩個唱法有咩唔同啦，同埋點評一下咁佢哋唱歌有啲咩好同埋唔好嘅地方啦。咁我哋一齊嚟聽聽，咁然之後咧係學下嘢咯。重點係學嘢啊，唔係話去貶低任何歌手啊。大家都唱得好好嘅，咁當然啦 ，live 一定有瑕疵。咁我哋 Let's go。OK，咁咧首先講下頭半首先啦，佢哋各唱半首噶，但係咧頭半首就係嗰個 first 部分啦，主歌部分就係 Gareth T 負責嘅，咁 chorus 就係 MC 張天賦啦。咁當然啦，一個唱高音啲，一個前面低音啲嘅，咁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咁但係咧我都講一講先啦。咁首先咧，我想從呢一個音色用聲嘅音色上面去講講啊。其實咧，你會聽到 Gareth T 咧佢唱歌咧把聲係比較氣聲比較多嘅。咁呢個係第一個特性啦。咁同埋佢唱歌嘅時候用嘅氣唔算話特別多。咁咧同埋佢唱歌嘅時候咧，佢成個身即係唱嘅時候嘅音色，成個共鳴啊，個 projection 啊，其實只係攞咗大概係個頭嘅啫，即係比較用一個輕啲弱啲嘅感覺啦，去襯翻呢首歌啦。咁呢首歌係佢自己作曲嘅，咁我相信呢個亦都係佢自己唱歌本身嘅特性啦，同埋佢去寫呢首歌唱佢演繹嘅時候佢嘅決定啦。即係因為有啲歌手唱歌會把聲會攞得比較盡啲嘅，咁啊其實呢個就係啲人成日俗語講話唱功好啲啊咩咁樣。但係我諗可能阿 Gareth T 有少少佢係自己有拿捏過就佢覺得呢一種感覺咧係去唱佢呢首自己嘅原創作品係會比較合適啊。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咧佢就用嘅聲係比較弱少少嘅，咁所以咧會有少少音準問題嘅。咁當然啦，你 CD 版係唔會聽到係執咗噶嘛。咁咧但係咧現場唱嘅時候就會有一個問題，就係佢用氣用得唔係特別足，所以咧佢把聲唔係去得特別深嘅，即係唔係特別 deep 嘅，比較 shallow 一啲，攞多啲係個頭聲去唱嘅 even 啲低音。咁所以聽落去個感覺溫柔啲啦，即係譬如你唱嘅時候就為何打這號碼，其實係咁樣嘅啫。但係咧，如果有啲即係可能會所謂叫唱功話好勁啊嗰啲歌手咧，就通常就係嗰把聲攞得深啲嘅，即係佢就會咁唱嘅。為何打這號碼就會成熟啲咯。但係佢而家聽落去個聲咧就感覺輕飄飄啲嘅感覺啦。咁呢個就係阿 Gareth T 唱
嘅時候嗰個特嘅唱法上面嘅特色啦。咁呢樣嘢咧同 MC 有少少唔同嘅。MC 咧你會聽到佢唱 chorus 嗰度啦，咁啊 MC 唱啦，咁佢咧唱嘅時候咧就比較係個聲攞得 deep 啲㗎，係咪啊？有沒有一絲半秒歡喜？有啲人就會話啊，呢個係 chesty 啲啦，即係多啲嘅 chest voice 啊，胸聲啊咁樣。其實都只不過係音色上攞得去得盡啲，即係攞得深啲，即係攞多啲個身體嘅共鳴咯，即係唔係就攞個頭咯。咁就會攞多啲個身體，即係落到去心口啊，甚至去肚嘅位嘅。咁所以咧，聽到佢個 projection 把聲就會深情啲啊 ，deep 啲啊，即係有一種娓娓道來講古仔嘅感覺。咁呢個就係 MC 喺用聲上面就會同啊 Gareth T 有啲唔同嘅。Gareth T 係唱有沒有一絲半秒歡喜，佢攞個輕啲嘅聲嘅。咁呢個我覺得係佢就翻首歌，佢覺得咁樣唱係合適嘅演繹咯。咁當然就冇話誰對誰錯啦。咁你都可以話佢如果再要咩啲嘅，你要將個聲唱到好盡嘅。咁但係可能有時喺個歌曲嘅旋律啊，嗰個 style 上面，佢可能會有個取捨喺度咯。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佢哋有少少唔同嘅。Gareth T 比 MC 更加輕嘅，MC 唱嘅時候把聲係 deep 啲嘅。咁咧，所以個 projection 好少少嘅。咁所以咧，聽落好似穩陣啲咁樣啦。咁但係咧，呢個第一點啫。咁我講埋第二個層面啦，就係第二點就係節奏感呢樣嘢啦。頭先講音色發聲啦，咁而家節奏感咧，咁啊反而我覺得咧節奏感上面咧，Gareth T 係會好啲嘅，因為 Gareth T 本身係即係做好多 R&B 嘅歌嘅，即係比較 rhythm 強啲啊 ，groove 着重 groove 多啲嘅歌，而 MC 係唱得比較多啦，即係當然佢都好多唔同嘅種類嘅歌曲啦，但係佢都有唱 R&B 嘅，但係咧其實佢好 mainly 即係而家好 mainly 即係佢一路推出作品都即係比較多係一啲即係比較即係講緊係2000年代嗰啲 K 歌，即係即係佢自己都好 proud of 呢樣嘢，咁我都覺得佢啲歌好好聽嘅，咁咧就比較 K 歌多啦，咁所以咧唱嘅時候咧比較平穩啲，好似講古仔，但係咧可能唱嘅時候就冇將個 rhythm、個 groove 嗰個線條、嗰個空間感勾畫出嚟啊，比較即係有沒有一絲半秒歡喜咁樣唱就算啦。咁咧，但係咧，如果你等陣可以聽下 Gareth T 佢吹嗰啲 chorus 係點樣唱啊？咁可能會有少少輕飄飄啊，個 dynamics 啦，會動態啲嘅唱落去，佢哋可能會唱有沒有一絲半秒歡喜，咁係有唔同嘅。咁所以咧。節奏感上面咧，我覺得咧 Gareth T 係會好啲嘅。咁咧暫時係咁樣先啦。咁我哋繼續聽落去，咁啊聽下下半首，睇下叫 Gareth T 會唱 chorus 嘅位啦。咁。MC 把聲係深啲嘅，但係你聽到 MC 好似感覺個節奏感冇咁強。但係你會聽到咧，Gareth T 咧，佢一路個把聲都係攞得好輕嘅，好比較即係聽落去薄啲啦把聲，因為佢比較係用少啲氣㗎。咁你會聽到呢度好明顯啦。同埋 MC 頭先佢哋兩個一齊合唱嘅時候，你會聽到好似有少少唔係好夾嘅。其實大家個拍子唔係話錯或者啱嘅，但係咧你會聽到好明顯係 Gareth T 咧嗰個 groove 係唱得，因為佢係作曲人啊嘛，佢啲首歌佢作㗎嘛，咁所以佢唱嘅時候佢好知道個旋律嗰個勾畫嗰個動態係點唱。但係咧佢調翻轉個弱點就係用氣比較淺啲，把聲會有少少 breathy 啲，即係會聽落去有少少弱嘅。咁所以 live 上面聽落舒適啲嘅，同埋咧就會聽到佢啲高音位咧轉假音，佢轉得好順嘅，因為佢個 groove 做得好好，好動態嘅。但係你會聽到佢個假音會有少少 flat 地啊，即係唔係完全 on pitch 嘅感覺嘅。咁呢個就係唔夠氣嘅時候咧，喺 live 度唱咧就即係用呢一種咧方式去唱咧，就 live 咧就會冇咁穩陣啦。呢個就係個真正嘅原因啦。OK。在心
反而咧 MC 咧呢個嘅遺言說好想你嗰度咧，就有啲都唔係少少啊，都幾 flat 下其實，因為咧你會聽到咧，因為嗱咁呢樣嘢就要講翻頭先 MC 講話第二個 point 就係個節奏感嗰樣，個律動嗰樣嘢咧，其實 MC 咧比較弱少少嘅，佢唱歌偏係好定咁樣企喺度，好似講古仔咁唱出嚟咯。但係你叫佢唱嗰啲好 rock 嗰啲，佢反而一下懟出嚟咧，嗰啲佢係好叻嘅。但係咧唱呢啲咧要少少輕飄飄啊，要有啲 groove 啊，但係咧又唔係爆炸力型嗰種，即係爆炸力嗰種感覺咧。咁反而咧呢樣嘢佢又會輸蝕啲嘅，即係一啲輕柔嘅高音咧，佢處理嘅時候咧就會有少少牙煙啊，因為咧你會聽到佢唱嘅時候係比較定咁樣喺度唱嘅，就欠缺咗少少嗰個 groove 啊，即係唔夠立體感，嗰個動態唔係好夠，咁所以咧變咗咧會 flat 咗啊嗰個位 ，OK。NFT 係立體啲嘅唱得，不過把聲係弱啲啫，如果溝埋就好啦。有沒有一絲要是我今晚話到嘴邊打住，嗱，見下 Gareth T 咧，係話到嘴邊打住，係有種好似撩嚟撩去嘅感覺，好似畫緊條 curve 咁嘅。但係咧 MC 唱咧就可能，如果佢唱咧就會係話到嘴邊，即係佢可能會好直接咁樣話到嘴邊打住咁，同埋佢就唔會有嗰種靈動，即係嗰種 groove 嘅感覺啦。OK， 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佢哋唱歌好大嘅分別。早變陌路人，常有幻想是大嘅，常有幻想是愛上面於手機，好直嘅在數條皮，若覺得這我作嘅真的好死白眼，在告別式給我帶淚奔喪的情人，只想好直啊！你會聽到佢哇 OK 好啦，咁咧所以呢個咧合作我覺得幾有趣嘅，即係其實佢兩個唱歌真係好唔同啦，即係完全啱啱相反，即係MC 唱咧就係在告別式給我帶淚奔喪的情人，好直接就咁唱出嚟啦。但係咧 Gareth T 咧就會好鬼馬咁樣，即係好有 groove 嘅，即係好似比較似啲外國音樂咁樣嘅。在告別式跟我伴侶的情人咁樣唔識唱啦，但係佢飄浮啲嘅嗰種空靈感會好啲嘅。但係咧其實咧係咪話空靈感就一定把聲要唱得咁弱咧？呢個即係做少少總結啦。咁我覺得咧阿 Gareth T 唱歌咧好輕柔嗰個聲咧，其實我覺得前面 OK 嘅，但係你去到 chorus 咧，其實咧個聲攞翻deep 啲咧，其實會穩陣好多，同埋聽落去個感覺個 impact 會感染力會再強啲嘅。但係其實佢嘅 groove 係做得好好嘅，佢係唱到首歌嘅旋律個動態出嚟嘅，嗰個即係好佢啲歌其實係聽落去好似好易唱，實際上又唱唔出嗰個感覺嘅一般人。就原因就喺個 groove 嗰度啦，即係個 dynamics 好活躍嘅，佢唱得好靈活嘅。咁但係咧 MC 咧佢用聲用得好靚嘅，好 deep 嘅，好響亮嘅，好有感情嘅。但係咧聽落去就會比較直啲啦，咁就聽落去如果唱呢首歌個旋律，呢首歌本身個旋律就係比較 rhythm 強啲嘅 groove 強啲嘅，要多啲動態嘅咁樣嘅感覺嘅，咁所以佢唱落去嘅時候就會略嫌呢首歌對於佢嚟講就可能冇得點樣發揮咯。咁咧，但係你會發覺咧，如果動態做得唔好咧，會有個問題就係有啲咧，譬如佢嗰啲高音位好輕嗰條旋律咁樣勾上去嗰下，好輕咁樣唱，佢又唔可以用好大力唱，因為用大力唱又唔啱嗰首呢首緊急聯絡人個感覺喎，所以咧變咗咧佢又有少少尷尬啦，變咗就 OK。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佢哋兩個唱歌，即係各擅勝場咯，各有唔同嘅特色，有好強弱處，亦都有弱處。咁咧所以咧，我相信佢哋同公司應該多啲互相交流下，互補不足下。咁啊，我相信佢哋都可以喺對方身上咧，又可以學到對方好嘅嘢。然之後咧，大家一齊進步啦。我覺得咁樣咯。咁咧，希望大家睇完呢個片咧，都可以咧學到啲嘢啦。咁最重要咧，做呢啲歌手分析係希望大家咧喺聽呢個分析嘅時候，主要唔係 focus 係個歌手唱成點咁簡單，而係你哋去唱呢首歌嘅時候有啲咩可以注意咧？又或者可能你哋去唱歌嘅時候，即係基本功上面嘅嘢有咩可以得着咧？可以聽到咁啊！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喺呢個影片度學到嘢啊！咁咧，如果大家中意咧今日呢條片咧，咁可以 CLS 啊，share、like、comment、subscribe， 記得撳埋鐘仔，下次出新嘅影片咧就通知大家啦。咁啊，大家可以喺下邊留言啦，咁啊，盡量理性有禮貌咁樣啦。咁啊，大家討論下，咁大家覺得邊個唱得好啲啊？或者大家即係認唔認同我即係呢個影片分析嘅嘢啦，咁大家可以抒發自己意見嘅，切忌人身攻擊啊！咁咧今日時間呢就差唔多啦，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